哋冇分專業嘅消費會咧，我哋會有唔同嘅神經，咁可能係即係佢會啲細，即係佢會係所有神經嘅嗰啲召集人。好㗎，我哋就係唔想咁架構啊，或者好似好多精神。喂，好細聲，聽成。應該可以。聽成。你聽唔到我哋聽？咦，係咪等緊？得㗎，經理。OK，所以，hello，好啦，二丁，OK，好，啱嚟到嘅朋友，可能都盡快可能就座，咁我哋準備開始呢個電影後嘅分享會啦。阿旭，我問你先好嘛？問咩？好，你決定㗎嘛？你講啦，等我介紹先啊。好，咁歡迎大家咧，今日嚟到社工普興運動主辦嘅《踏血尋梅》嘅電影分享會啦。咁咧睇完套戲啦，大家可能都有好多問題想即係就住今次嘅機會咧，都去問翻當中嘅我哋今日邀請到導演翁子光先生啦，仲有演員金燕玲小姐啦，仲有咧香港大學嘅教授陳適榮小姐。同埋浸會大學嘅講師邵家敦先生嘅，咁佢哋一陣間都會就住套電影入面，可能佢哋留意到究竟有邊啲嘅位置，其實同我哋社工係都好有關係嘅，或者大家一陣間都可以即係踴躍發問嘅，好冇？咁而家首先交支咪俾阿邵家敦先。位係喺電影裏邊咧，常常都有一句説話嘅，郭富城嚇。因為我睇郭富城嘅時候咧，好多身份嘅認同嘅，即係我覺得咦嗰個係警察定係社工嚟嘅咧咁樣嚇。特別係當經過呢1-2年之後咧，大家對警察都有唔同嘅印象嚇。但係講個警察講翻，可以召喚翻另一啲新嘅一啲印象咁樣樣。咁你嗰個郭富城咧成日問一句説話就係，我有個問題想問你，我想問你一個問題，我想問郭富城。唔係郭富城，我係想問翁子光一個問題，就係咧，翁子光咧就你最早揾我飲茶嘅時候咧，食齋嘅時候咧，我哋嗰日晏晝咧食齋嘅時候咧，你就話俾同埋你阿嫲一齊食齋嘅時候咧，我哋好怪會同你阿嫲一齊食齋咁食齋嘅時候咧，就話俾我聽咧，你想社工睇呢部戲，你想社工你覺得社工應該睇呢部戲嚇，你好想社工可以包場。全部都係社工，或者極大部分咧，大家嘅社工咁樣一齊去睇呢部戲嚇，點解咧？因為即係揾食艱難啦，即係咁啊，都第一即係唔係我好老實啫，我真係好想爭取啲包場嘅事實上。咁但係社工係一個好緊要嘅，因為頭先有另外一個朋友阿醒 Sir 問。佢話點解部戲唔索性用社工嚟作為嗰個主角咧？其實我係好想嘅，但係咧，當你係社工咧，就可能咧就票房啊更加慘淡啦。即係而家咧係叫做警匪片啊嘛，你好似當佢係警匪片咯，即係用警匪片嘅包裝嚟呃觀眾入場啊嘛。但係其實我係真係寫過。即係好社工感覺，本來係好社工，即係我寫嘅時候我都唔係咧點樣係你警察咧，但係你都有揾查案㗎嘛，咁你社工係不能查案㗎嘛，即係我假定啦，其實社工都可以好似佢咁去尋根問底嘅，但係佢又唔係查案，咁變咗就你有一個警匪片嘅包裝，我先可以揾到某啲人去做，即係投資啦。咁可能如果係社工，我就可能係廖啟智做啦，就唔係郭富城做啦。變咗有好多呢啲因素喺度嘅，即係講真，但係其實係社工，因為咧，其實我寫第一稿嘅時候咧。咁後來有一個郭富城我就唔敢係嗰場戲啦。其實咧郭富城嘅角色咧，即係呢個莊 Sir 嘅角色咧，係有一場戲去嫖妓嘅。咁嫖妓之後咧，咁嗰啲咁樣嘅即係可能係啲上樓有個姐姐咧同佢講話佢話其實我係警察嚟咁講。
佢話：點會啊？你係社工，你點似警察點講嘅？即係咁樣，即係嗰個咧，香港唔係好多社工嘅，即係有咁嘅對白嘅。其實我覺得嗰個係似社工，特別咧，佢咪孭住嗰個咁樣嘅環保袋嘅。嗰個咪死人環保袋咧，其實係以前如果你哋睇過有套戲叫《癲佬正傳》咧，阿馮淬帆咧咪俾人哋吉死咗嘅。跟住之後咧，佢哋將個袋俾咗阿葉德嫻飾演嗰個後來嗰個社工，咁然後就係一個咁樣嘅交接。咁我對嗰樣嘢印象好深，我中意對嗰部戲嘅。即係姑勿論佢都好多爭議啦部戲，但係問題就係嗰個社工嗰個形象嗰個袋啊，咁我覺得係令到我都有啲似個社，其實係一個行者咯。我唔知佢社工定係點，一個行者咯，係冇係？不過好多謝大家今日嚟睇，非常之多謝。我以為因為我識阿翁子光咧，我識翁子光咧好多年㗎啦，即係當佢仲係讀緊中3、中4嘅時候咧，係邊青嚟㗎？係唔係邊青？嗰陣就去咗青年中心嗰度參與個活動嘅。咁我以為咧，即係佢因為我而對社工係一種印象啊咁樣，其實係我諗多咗啦，係嘛？咁但係咧，另外咧就我乜都係今日金小姐啦，係咪？即係大家睇部戲嘅時間咧，喺好攞命嘅，對住你真係好攞命。即係除咗學識見到你話嗌你偶像之外咧，我估我哋好多人對住你都嗌你偶像，因為睇嗰部戲嗰啲味道嗰啲七情六欲生死愛慾總之出得好緊要嘅。但係當你收劇本嘅時候，你要演繹一個呢個劇本係你話係好一啲都唔警匪片嘅係咪？邊有警匪片呢啲昆人嘅？但係咧係好人民性。咁人民性嘅意思就係當你攞住一啲即係對罪犯、對一啲援交少女、對新移民、對窮公屋嘅人、對最窮嘅人，全部都有一種同情，有一種關懷即係就算係殺人嘅白紙係嘛，你都有一種關懷。你又演繹住一個咁複雜嘅母親，你攞住劇本嘅時候，你即係有冇諗過點解會寫埋啲咁嘅嘢嘅咧？個導演呢個導演咧其實咧係編劇嚟㗎，同一時間係編劇嚟㗎，佢唔係淨係導演嚟㗎呢個編劇做咩嘢寫埋啲咁嘅嘢？呢個導演點解要揾你做咧？咁樣你攞住嘅時間，你第一個感覺係諗住點樣演繹呢個媽媽嘅咧？首先我接到你劇本嗰陣時，我當然就被佢吸引咗。點解咧？因為我其實好怕香港啲戲咧，我覺得好閒雜，睇親都係警察啊，嗰啲全部都係男人之間嘅感情。我覺得香港冇女人㗎啦咩？冇其他啲嘢。即係我其實本身睇係驚呢啲戲㗎。我雖然我做完演員咧，我入戲院睇戲咧，我都好唔願意去睇㗎。但係當我接咗佢呢個劇本嗰陣時咧，我就好 surprise 點解？因為佢將戲裏邊每一個角色都俾我感覺係我哋香港 majority 嘅人咧，就係咩人咧？就係唔理你係咩人，你都係好辛苦喺度揾緊食嘅人咯。即係對我嚟講，佢係好寫實㗎。咁所以我係因為呢樣嘢係打動過我嘅。咁其實我唔識佢㗎，我唔知佢乜水㗎。咁我亦都唔知道佢嘅功力去到邊㗎。但係當個劇本去到我手嗰陣時咧，已經係有郭富城參與啦，同埋杜可風參與啦。咁我相信以嗰兩個人參與同埋睇咗所有啲角色咧，我一睇作為一個演員，我嗰個角色我知道我有得發揮嘅，因為喺好多程度上面同我好似點解咧？我都係一個喺台灣出世，10幾歲就出去開始唱歌啊，開始跑碼頭，開始揾食到今時今日。我又經歷過兩段嘅婚姻失敗，所以喺某種程度上面，我經過咗好多樣嘢，我係好明佢想講咩嘅。我只不過係喺香港而家咁多百萬人中間嘅其中一份子，咁所以點講咧？但係我好驚訝一個咁樣年紀嘅人，我睇佢點解佢會寫得出一個咁樣嘅劇本咧？即係咁樣咯。咁我其實好有點講好澎湃㗎！當我睇到嗰個劇本，我好激動㗎。咁至於你話我其實覺得我自己就係個美鳳咯。咁我哋呢個劇本其實應該係幾年前4年前好像已經有咗㗎啦。我哋應該係幾時拍？應該係3年前拍㗎，3
係本來11年拍嘅，拍唔成。咁我哋係幾乎係開拍前嘅一個禮拜咧，結果我哋係俾第一個投資者結果係 pull out 唔拍嘅，唔拍呢部戲嘅，因為佢哋嚴重唔夠商業啊，一個咁樣題材嘅戲邊有人睇啊？係好 happy 嘅，其實呢部戲。但係我個人就好開心見到一個咁嘅劇本，點解咧？點解今日願意嚟咧？有得講埋啦，因為好興奮就係、因為你哋扮演嗰個角色咧，就係真係好緊要嘅。呢部戲呢個劇本俾我最大嘅感受就係人類之間而家呢個當今社會最缺乏一樣嘢就係溝通。即係我哋有幾多人會自己同自己父母講嘢啊？或者係點講啊？父母出嚟揾食好辛苦，好似戲中呢個媽媽，佢都唔會明白點解個女會出去咁樣揾食咧。咁我都搏晒命揾食㗎啦，點解會咁咧？係咪？佢唔明㗎，佢又後悔㗎，佢又內疚啊！結果個女點解會咁樣就要死咧？連人都唔肯做咧。咁其實而家我哋打開報紙，好多問題睇到，淨係而家後生人咁容易就死嘅。有咩問題唔可以解決咧？即係你係咪真係最盡做到最後？真係你覺得都冇 choice 嘅咩？咁所以我覺得你哋在座唔係讚你哋啊，即係你哋點解會揀你哋而家所做嘅嘢咧？你哋唔係淨係幫緊個後生人，甚至於其中個媽媽呢個莊 Sir，佢哋都需要同人溝通嘅，係咪啊？即係其實佢哋都係喺自己嘅 real life 度咧，好多嘢佢都唔 work 㗎。咁呢個就係我對呢部戲嘅感覺，同埋對呢個角色嘅感覺咯。就係講話捧成蚊都唔使地到講。多謝。我哋咧再聽你講多啲，因為可能如果一啲睇戲嘅年資深啲人咧，就會諗起，唔知會睇嘅時候諗起兩顆寂寞的心啊，即係係咪兩顆絕望的心啊？係嘛？即係尼古拉治啊，尼古拉斯基治係，即係個好走鬼，好絕望嘅係兩個人真係好絕望。不過如果係兩火啫，今次你睇部戲嘅時候唔止兩火啊，好多火啦。所以我問阿 Pat 之前咧，我想即刻 follow 翻阿 Elaine 嘅問題。阿翁，你嗰陣時點解會寫到呢啲嘢？你個人真係絕望到咁樣嘅咩？唔係，即係你嗰陣時，即係你如果唔係好頹，唔係好頹，唔係好灰，唔係好爛，唔係好走投無路，已經去到一個好 real 嘅情況啦，你每日可以寫到啲嘢，寫到連咧即係界選隻手去自慰啲嘢，你都寫到啊咁樣。我可唔可以代你答？可以啊，係太好啦，我都唔知點答啱啱係。真係？係啊，真係冇一個具體嘅答案嘅係。我就覺得咧，喺我記得嘅香港嘅導演之中啦，或者包括埋10年啊，10年，包括晒所有嗰啲新浪潮嗰啲咧。我其實我冇睇過你嘅其他嘅戲嘅，但我就發覺咧，你係我所見到嘅人之中咧最純情嘅一個。我真係覺得咧，我係好 shock 嘅，即係我會覺得有啲人講過呢套戲關於乜嘢嘅，咁我有啲我全部冇睇嘅，但係我覺得好奇怪呢個戲係純情到簡直係超現實，係。我從來冇見過一個導演係咁純情嘅，係將每一個角色，包括埋謀殺，包括所有嘅嘢咧，我覺得你都係用咗一個最純情、純到係不能想像嘅手法，超現實嘅。所以佢話佢好寫實，我覺得唔係嘅。點解你可以將所有人心底最純情嗰個 part 攞咗出嚟咯，令到佢有少少靚嘅。咁啊啱我哋社工啦，係咧，但係亦都唔係全部 sarcastic 嘅。我講呢個，因為我冇諗到一個咁暴力啊，或者係咁殘酷嘅一個故事嚟嘅，好似表面，其實我所睇到嘅係全部關於人性嘅最善良同埋最純嘅部分。Even 喺嗰個我冇睇過一大扎嘅鏡頭，當然嗰啲我即係嗰個再講啦。即嘅背後啊，係我係眯埋眼全部嚇，因為我真係唔得嘅。咁但係咧，但係我真係覺得而反而我係諗好多就究竟咁我認為嘅所謂純情係乜嘢咧？係一種天真咯，又唔可以講 exactly 係善良，但係有嘅。但係我覺得係超天真。
即係郭富城，即係天真到不能再相信咁天真咯嘅一個角色咯，係即係你話佢係社工，唔知係乜嘢啦，我真係唔知道點解會有個咁樣嘅角色，好天真同埋好感情豐富，天真同埋感情好豐富，白紙都係純情到不能再純情。我唔識點樣講，但我就覺得啊，呢個係我一定要講，所以嘅感覺咯。我係好少睇有套戲覺得哇呢個咩人嚟㗎？呢個導演咁純情嘅，你哋有冇咁樣嘅覺得㗎？係咪㗎？因為我唔係太多，我冇做啲咩 research 資料嘅，咁樣講。唔係我可以回應少少。唔係阿二玲有問我嘅，包括我個監製都有問我嘅。佢話你係咪有咩好睇唔開啊？點解要講啲咁佢問我你係咪屋企有好多俾人即係虐打啊之類啲問題咁但係咧，我其實屋企係非常之好嘅，即係我屋企係非常之温暖嘅。即係我阿爸阿媽，我阿嫲湊大我，做家長見過阿嫲啦，初15食齋嘅揾埋佢。咁然後就我屋企係非常之咁温暖嘅。即係我記得電影對我嚟講最大嘅衝擊咧，其實就係嗰啲電影裏邊嗰啲即係好即係有啲好 intense 嗰啲嘢咧。其實對我嚟講話哇，即係做咩啊？做咩咁嘅？即係好似嗰陣時黑太陽731啊嘛。佢黑太陽731，我屋企樓下喺荃灣蘭宮戲院啊嘛做啊嘛。我話做乜鬼啊呢個？跟住我話呢做戲咁誇張嘅，我問我阿媽，你細個啊嘛。因為我媽話佢嗰陣都唔細嘅，可能都有成10歲咁樣嘅。咁我仲問阿媽話咩誇張啊？真嘅，日本人咁殺中國人。我話嚇，我成晚冇瞓喎，我點會殺人啊？黐嘅，即係我哋點會做出咁嘅嘢嘅？即係變咗我其實根本我生活咧係喺一個襁褓裏邊嘅，即係一個完全係一個好，所以你問我點解對嗰個案嗰個刺激咧，就係嚟自我覺得哇點解嗰個人我真係好想知啊！即係其實嗰個莊 Sir 嗰個 perspective 係我嘅 perspective 嚟嘅，即係我唔想相信呢個世界上有啲人係咁壞嘅。即係我冇。其實係啱㗎，我覺得，即係嗰件事係相反㗎。我並不是係有並不是我因為有童年陰影，我亦都並不是我特別着迷呢啲嘢，而係嗰啲嘢對我嚟講刺激太大啦，由細到大。咁所以變咗我就覺得，哇！啲咁嘅事咧咁樣，咁我覺得係講得好啱嘅，即係我覺得你嘅係好準確嘅。咁所以點解頭先二玲講一樣就係，其實第一個投資者佢想我拍嘅嘢咧。佢唔係嫌我呢個故事太過 dark side 嘅，佢係嫌我呢個故事唔夠 dark side 嘅，佢想我拍新人肉叉燒包喎。因為佢當時 approach 俾我戲名叫做人肉絲中妹嘛，我話啲戲名點可以叫人肉絲中妹嘅啫？我話根本你都唔完全唔 logical 嘅，人肉叉燒包你可以理解啦，絲中妹梗係人肉啦，豬肉咩？即係你本來呢樣嘢都唔啱啊嘛，咁你變咗我已經唔計劃，你覺得係咪我就唔想 exploitative，所以我喺度講，我真係我今日唔想講，但我而家喺度我都俾二玲講多啲話，因為阿平喺度講，我都好想聽佢講。我淨係講一樣嘢啫，我拍呢個戲咧，有人鬧我左膠。即係話我係啊，肯定。其實好誠意啊，因為係新移民，即係話咧，我即係話對頭於作新移民嘅眼光，其實我係好即係用咁樣嘅嘢。但係我想講嘅係第二代新移民，第二代新移民我頭先已經係講，我先覺得嗰個感受係好深嘅。以前啲人有香港夢啊，你喺香港尋夢咁樣噶嘛，但係而家啲好多新移民嘅第二代咧，佢真係嚟到唔知尋乜嘅，佢係跟阿媽嚟嘅啫。呢個係比新移民第一代，我覺得係更加可悲，因為佢連嗰個奮鬥目標都冇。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有嘅咁樣嘢啦。咁然後就我仲想講咩咧？就係第二樣嘢就係啲人咧又話我剝削啊，話我消費嗰個 case 啊。我覺得呢個對我嚟講係我最不能接受嘅。我係覺得好難過，即係我面對呢個指責。即係當然我知道有啲係惡意攻擊，有啲係有原因。但係問題就係我自己覺得我就真係唔係咯。即係我真係好 dedicate to 呢個案件嗰個死者。即係我覺得係佢。即係我唯一一樣嘢咧，個戲裏邊咧有講到就話，我好想死，你幫下我啦。其實呢個只係個兇手講嘅啫，但係我唔知佢真人係咪真係咁講。其實我好想知，但係我亦都唔會喺拍戲之前去問。咁我假定佢有講，我唯一一樣嘢咧就係話，我覺得呢個女仔我做所有 research，我覺得呢個女仔非常之唔開心，非常之孤獨。即係我從佢所有嘅故事，包括佢一個青春期嘅 prime 裏邊，即係嗰個9歲至13、4歲一個人自己喺個東莞個石龍啲咁嘅狗販之地，阿媽嚟咗香港擺湖南，一個完全嘅女仔點可能即係我完全冇辦法想像嗰種孤獨啊！咁所以變咗我係嚟自呢啲嘢嘅咯，所有嗰個即係拍呢部戲係嚟自我睇嗰樣嘢出面頭血淋淋，然後你揭開報紙第2版就發覺哇，原來佢哋兩個人係好多故仔，我係從嗰度開始寫呢個故仔，所以佢
即係斷不能成為人肉叉燒包咯。我咁講，其實我都係覺得人肉叉燒包拍得好好嘅，但係問題就係、即係我就冇本事將呢部戲拍成人肉叉燒包嚟。喺我哋宣傳啦，雖然咧得幾日啦嚇，係宣傳。喺宣傳裏邊，我收到一個訊息，佳梅嘅學校社工咧有聯絡過我。佢有嚟喎。唔係，我唔知道。聯絡你定係聯絡我啊？聯絡我佢話咧嗰個同事咧話俾我聽，佢話佢咧就1月，佢話佢冇開佳梅 case 嘅喺學校裏邊。佢咧就1月咧，佳梅就即係退咗學，5月就出咗事咁樣。但係佢自己冇開 case，咁咧就當然啦，件事都好多嘢跟進啦咁樣。咁佢頂唔順，佢後來辭咗職。今日呢部戲都頂唔順，所以佢唔敢睇。佢問我應該嚟睇啊，或者係去戲院自己睇啊，定係返屋企先睇咧咁樣。咁我唔知啦。咁但係我話你自己諗啦咁樣。佢諗，我諗我好尊重佢啦，係咪啊？咁所以我諗係會挑動好多嘢嘅。就算我哋唔係第一身咁，但係唔係第二身唔係咁，但係你再睇嘅時候，你都會對人嗰句説話好重㗎嘛。即係翁子光嗰啲，你話佢純情又得，你話佢直接又可以，就係我唔係憎女人啊，我憎人。哇！大佬你真係我哋如果你憎男人、憎女人好過憎人即係而我哋又講緊先為人後為社工㗎嘛。如果我哋有時都會講呢啲咁嘅説話，我話對人咧係好重價咁樣嘅，最後都係但係呢部戲佢有一句咁嘅説話，我唔係憎女人，我係憎人，憎人嘅人即係好。今日好可惜啊，白紙唔喺度啊，我好想揾白紙啊。除咗白紙同我樣，兄弟相認，我哋個樣好似，其實我樣真係好似白紙嘅。其實我哋之前咧同白紙已經係相認好多次㗎啦。係啦，不過我估 Penny 啊，我哋咪應該加翻個咪落去即係麻煩你啊，要安排一下。即係我諗我哋講咗少少嘢啦跟住落嚟，大家咁多人企住都喺度嘅話咧，其實係應該係想大家都嚟參與咁樣，好嘛？係啦，咁我估係啦，頭先聽咗幾位即係對於套戲佢哋自己理解啦。咁我估大家睇完套戲啦，都會有啲問題嘅，不如都隨便舉手去，即係我哋可能就有成員都遞咪俾你去發問啦，好嘛？有冇？我呢個事不宜遲啊！即係我估，即係今日好難得有個咁嘅機會可以安排到導演啦，或者都有演員啦，亦都有一啲社工嘅教授喺度，可能都同大家去有啲解拆。可以講。係。唔係咁大家諗緊嘅時候，我又想講翻有少少follow 翻Elaine正話講嗰個好少戲係講女人啦。咁有一幕咧，真係好震驚㗎！我真係嗰幕真係成個呆晒嘅。你過嚟拍一拍，哇！我真係覺得個好勁，超好睇，超好睇！即係淨係睇嗰幕已經係你嘅你已經係偶像。咁但係咧呢一個係唯一一個戲裏邊其實係最 forceful、最 vigorous、最有力嘅一幕嚟嘅。當然我冇睇嗰段，我唔知啦咁即係話如果真係最暴力嘅。其實係得嗰一個，嗰啲男人咧，即係你如果有人話你 exploit 新移民咧，絕對唔係，你絕對係左到爆嘅。因為你諗下嗰個收外圍嗰個老豆啊，喺上邊嗰個咧，太保，係啦，嗰個哇，你真係寫佢嗰種 tenderness，哇，阿女咁樣 send 個 message 你啦，你心機讀書，我真係覺得，我真係覺得哇，嗰個即係同埋就算呢個你嘅現任啦。都係一個廢人嚟㗎嘛，係咪？但係咧都係好寫得佢都係好 human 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嗰啲男人，郭富城就唔使講啦，簡直就係一個超人，超純情啦，溫室嘅唔識用第二個形容佢啦。咁但係就係嗰個女人嗰一巴咧，咁當然中呢個佳梅就係所有你即係發覺佢個樣好純，但係佢一直喺度。drive 緊自己嘅命運係好強嘅，即係佢個樣純，但佢係咁。然後個媽就真係唯一，我覺得喺成套戲裏邊，佢真係有出咗一個力
去做一件事嘅。咁我就好想講，即係你個 treatment 咯，個男人女人係咪咁？你叫我嚟，我一定要搞呢啲㗎嘛。咁我就想由嗰幕開始講下。OK， 講起呢個媽媽啲一巴打佢呢個，其實頭先你哋未嚟嗰陣時，我都同你哋嘅朋友傾過，就係我細個嗰陣時咧，我個 brought up 咧，我個父母都係好嚴嘅，即係我係屋企最大嗰個。咁我都係 came from 一個點講咧，中下層嘅屋企，即係屋企其實生咗6個，死咗2個，咁我哋得4個小朋友好大嘅。咁我個爸爸咧就係一個餐廳做一個領班嘅啫。咁好多時候我細個嗰個記憶咧，就我哋係成日都係搬家嘅。點解咧？因為我哋租屋住咯。咁睇爸爸嗰份工喺邊度咧，我哋就搬去嗰個地方住嘅。咁所以細個嗰陣時，因為我係好乖㗎嚇，但係每一次我個妹妹個細路唔聽話點咧，我試過2次，唔好話好多次2次啫。就係我爸爸媽媽問都問咧，就啪一巴就咁樣，就好似我係咁冚過嚟。咁喺我細嗰陣時咧，我唔明啊，同埋我好嬲嘅。我自己同自己講，我將你大個啦，我一定唔會咁樣對我自己嘅仔女，因為我覺得我一個咁乖嘅，點解你咁同我做咗咩，你要咁樣對我咧？直到我自己，我結過2次婚，離過2次婚，我有一個女，而家25歲啦。當我經歷咗咁多之後，自己有個小朋友之後，因為咧我哋離婚，我係為咗要生自己個女，所以我先至在英國生女先至結婚嘅。咁但係我結咗婚之後咧，其實我女歲嘅我就知道我 marriage 唔會 work 㗎啦。但係咧，我喺呢方面好搞閪㗎。我選擇要生呢個小朋友咧，我有呢個責任要去湊佢。咁呢方面好搞閪就係咁。請問你父母生呢個小朋友出嚟，邊個湊咧？如果老公出去食咁啊，梗係做女佢喺屋企，你要生你咪喺屋企要湊咯。咁所以雖然我婚姻唔得，我都湊到佢15歲。老土嘅故事，老公有外遇，結果唔屈，所以我最後都要離婚。好啦，咁講翻點解話我會明咧？就係我啱啱先明白，其實我父母點解會咁咯，好簡單嘅。就係戲中嘅媽媽咁樣，佢哋已經好辛苦喺出邊揾工啊，佢變咗可能下個月都冇工作，咁嗰個要養一家4口，養個老婆，今日嗰啲錢都唔知邊度嚟。如果你啲小朋友唔聽話，佢只不過一時，因為佢喺出邊受過委屈，佢一時佢就忍唔住，佢就一巴冚過去咯。咁好啦，講翻戲中呢個媽媽啦，你講啊，佢媽媽唔內疚咩？佢好內疚㗎，隨時啊，我而家講呢個我都可以喊佢，點解咧？因為點講咧？即係我哋每一個人做一樣嘢嗰陣時，自己都信自己咧。點講咧？我盡力係都做好佢，但係我其實做得夠唔夠好咧？我哋唔知嘅。咁我哋所做嘅嘢、所講嘅嘢，都係一定係經過我哋自己嘅經歷、自己嘅遭遇，所以我哋有咁嘅反應，咁會講出嚟。咁因為你嘅呢個反應咧，你話有冇影響個女咧？梗係有啦。個媽媽一定好內疚㗎。係咪因為我就係一巴冚到嘅咁樣？因為我鬧佢嘛，你貴過你屋企窮咩？咁又係真係屋企真係窮啊嘛！咁呢個嘢真係人哋㗎嘛，人哋攞翻我都冇辦法，你覺得我唔激氣咩？我都嬲㗎。咁你真係講，但係佢個方法係咪痛得滯咧？係咪？你話會唔會咧？梗係會啦。但係你話好啦，咁其實最大問題係咩嘢咧？就係溝通問題啦。呢個好似導演講，呢個女仔，哇咁細年紀。要喺嗰個地方自己大，根本佢都冇人湊過佢，冇溫暖，冇溝通，佢點大個嘅？我都好溫暖嘅。頭先講，哇！或者生佢嚟香港嗰陣時，佢已經經過好多樣，佢已經唔係一個白紙，經過好多樣嘢㗎啦嘛，係咪？咁你話啦，咁結果因為咁樣，最後佢嚟到香港，因為咁樣佢又做到咁樣，我哋去到你嗰度講，我情願要死，人一條生命喎，即係。有咩緊要過你要去死啊？如果咁即係另外一個睇法，我睇法就係、是，如果你都願意去死啦，咁你更加冇嘢做唔到啦，係咪？咁好啦，而家我首先致敬啊，同各位你哋所做嘅呢啲嘢，因為真係㗎，好緊要啊，溝通啊，呢個可以俾我最大嘅一個 message 就係更加要提嘅，希望唔理你係咩層次嘅人，父母又好乜都好，你哋真係要花少少時間，唔好講多，都要同你身邊啲人溝通，或者你要 reach for help。有時人哋唔知道，你自己都要你哋自己本身幫咁多樣人，咁你哋自己本身有冇問題咧？係咪？我哋每一個都需要朋友。我同導演因為呢部戲做咗朋友，佢30幾歲就我而家61歲啦，我都成日同佢傾偈㗎。
我哋係好肉麻嘅，有時講咩好坦白嘅都，導演我真係好興奮點樣先，完全不隱瞞我心裏面中意唔中意，我都好直接講出嚟，因為我經歷咗咁多樣嘢，我到今時今日我知道點樣去將我自己心裏面嘅感受咧去發出嚟，去希望我可以做啲嘢可以感染到其他嘅人，唔好重複我自己所經過嘅唔好嘅嘢。有希望我哋呢部戲可以俾人哋睇咗之後 reminds 或者係可以感染人哋呢啲，唔好好似戲裏邊我哋咁多人好多人我哋有啲觀眾謝票嗰時講，哇你哋睇到血腥啦，又覺得睇到粗口啦，咁嗰啲人係咁樣中下層嘅嘛，講粗口係好 normal 㗎啦。咁即係其實人哋先啱佢講嗰時，佢就係冇睇到個戲裏邊嘅最終想講嘅嘢咯，係咪？咁又講太多啦，又講得好遠啦，又唔翻轉頭。咁到你哋咯喎，我幫咗你。係咪俾我哋講晒啦？差唔多。而家蘇小姐有冇嘢想講啊？係咪？你喺邊度？我諗住學你唔記得。係蘇小姐。大家聽到？聽到。咁我其實我睇呢出戲咧就好感動嘅。我先介紹自己先，我姓蘇啦。咁我係一個青少年外展社工嚟嘅。咁其實點解睇呢出戲好感動咧？就係即係佳梅嘅，即係一啲成長嘅片段咧，其實同我自己都幾似嘅，係啊，即係勾起我好多回憶咯。我係01年咧嚟到香港嘅，即係又係好似導演話齋，係真係即係跟住屋企人嚟嘅，自己嚟都唔知為乜鬼。咁係嚟咗之後咧，其實有戲好多 picture 咧係我一睇翻就喊，因為睇兩次都係嗰啲遺憾，就係一個人食飯啦，佳梅一開始一個人食飯啦，咁然後喺碌架床上邊玩電腦啦，做自己嘢啦，即係當我翻起我啱落嚟嗰段時間咧，其實都係好多，因為屋企啲大人出晒做嘢，因為我同我爸爸同埋大伯娘一齊住嘅，咁佢出晒做嘢，咁我就晏晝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咁樣，就自己食飯、睇電視，即係睇埋 TVB 嗰啲重播啲嘢咯。咁成個嗰一年其實係都覺得幾寂寞嘅，但係嗰時係唔知嘅，嗰時13歲嗰時係完全唔知孤獨寂寞個感覺嘅，我係所有嘢都壓抑咗嘅情緒。但係嗰時咧係咁食嘢，所以咧個幾個月咧係肥咗好多嘅，但係雖然而家都係啦。但係我覺得我比佳梅好彩嘅就係、即係我因為做青少年外展啦，我而家諗翻點解我冇變壞，我冇好似係主流 so call 話行上另外一條路咧，就係即係好多得就係我身邊有好多朋友、老師同社工嘅幫手咯。即係落嚟，我個環境幾好嘅。01年嘅時候咧，我間小學咧其實都有啲新移民，然後可能我講廣東話咧又正咧，冇好似佳梅咁嘅人歧視啦。其實係冇歧視嘅，真係唔會歧視新移民。咁然後即係好彩又入到學校啦咁樣。我發覺今日中學有個老師都嚟咗，而家先知就係即係去到學校嘅時候，其實老師啊同朋友啊都對我好好咁。但係唯獨是就係、其實我爸爸就真係好似金燕玲姐姐個角色咁咯，係好嚴厲嘅。但係其實個嚴厲係其實心底裏邊係好愛我，但係就永遠用啲好 cruel 嘅説話講咗出嚟咁樣。即係雖然我爸爸冇好似金燕玲姐姐咁拉行動咁劈落去啦，但係佢一啲即係 verbal 嘅語言咧，其實都令我幾傷害嘅。即係叫我學好啲英文，佢就會話我你點解咁懶啊？你都懶嚟唔想劈啊，諸如此類啲。所以其實係唔開心嘅。有時我會即係喺碌架床上邊咧冚住張被度喊啊嗰啲咁，但係又唔可以俾其他屋企人知道喎。所以就係好似電影裏邊家姐同莊 Sir 講句説話，就話其實阿妹即係好唔開心咁樣，係啦咁，但係佢唔理其他人知。即係原來我回憶翻我嗰時其實都係咁，但係就真係多得即係身邊有啲朋友啊老師嘅支持咯。特別係我好緊張朋友啦，因為真係好自然嘅，你屋企唔好嘅時候你就 attach 到朋友啊身上，咁所以中三嗰年咧就係、中三升中四，咁中四嘅時候咧就揀科，啲朋友入晒理科啦，咁我就跟佢哋去啦，因為真係唔想分開。點知發覺理科原來係自己唔中意嘅，咁就好唔開心啦。再加上爸爸又入醫院啊，成之類嗰啲咁，所以又成個人又冧咗咁咯，即係成績又唔好，覺得自己連讀書都唔得啦，咁就好 sad 啦。咁就嗰時開始咧就唔想翻學。你唔講下你工作嘅？我以為你講下你工作嘅，即係有關係嘅。因為我想講下社工點樣幫手啊，係好重要社工出場啊。
但係我哋時間有限啦。就係嗰時候咧唔想翻學，即係其實有少少情緒病㗎啦。嗰時係諗10萬個理由話唔翻學，然後就匿埋自己嗰啲咁啦。咁但係好彩就後尾學校社工咧就救翻我出嚟咯。佢就幫我問晒所有老師，就話我點解成績好咁，要我讀翻文科。咁之後我先至再揾到自己興趣，然後後尾又讀到大學咁做咗社工咁咯。咁所以就係我覺得好似今年嚟姐姐話齋，其實身邊每一個人都好重要。即係如果踏出多一步去關心其他人咧，其實成個結局會扭轉。如果假設當初我冇朋友，我冇社工，我冇老師，即係好似嘉瑤嘅角色咁，其實我有機會我都自殺嘅。但係我好多謝就真係身邊有好多人踏出步幫手。咁同埋你話講工作就係因為最近其實我同年青人討論翻呢出戲啦，雖然佢哋未夠年齡睇，我發覺原來而家啲小朋友真係好唔開心。我有一個印象好深刻嘅畫面就係有一個小朋友中4嘅，佢成日笑㗎，嘻嘻哈哈笑到成個外展咧都話佢哋癲嘅傻㗎咁。但係原來今排同佢討論嘅時候，佢話佢上年想死，係啊。咁點解咧？就係學校個班主任好錫佢嘅開始嘅時候，咁然後就嗌佢就話但係又好對佢好嚴厲。咁然後有啲同學嘈嘅時候咧，個班主任咧就係鬧佢，就唔鬧啲同學。咁佢就話點解唔鬧佢哋鬧我咁㗎？咁佢就話因為你係班長啊嘛，你要管佢哋咯咁。咁佢又好唔開心啊！嗰日又翻到屋企咧，阿爸又鬧佢。咁然後佢就覺得即係冇人錫佢咁啦。咁佢就話：唉，我嗰時都諗住去長洲自殺㗎啦，諗住我識嘅每一個人，我都寫一封信同佢告別咁樣。咁即係我覺得你諗到一個告別嘅方法啊，已經即係個自殺嘅動機都算高。但係好彩佢身邊真係有啲朋友係支持住我，咁最尾又冇死。然後幾個都係啦，原來而家啲小朋友個個都諗住係想曾經諗過自殺，所以發覺其實我哋嘅角色都好重要咯。咁我都會諗翻就係其實真係每一個人，無論社工又好，唔係社工都好，你其實如果見到你身邊有人係情緒好唔好嘅，你關心佢一句咧，有機會就令佢覺得溫暖，呢個世界仲有人關心佢，仲有人珍惜佢，咁佢就會有個轉變。多謝。係啊，時間即係好似頭先雍導講，即係有限啦。有冇仲有一啲有 OK？ 需唔需要咪？都唔使啦。我想譬如我有個 piece 都好深刻，亦都想問翻台上，究竟人係想俾人看見嘅，人唔想俾人看見？人喺咩情況底下俾人看見係 OK？咩情況底下唔俾人看見啊？俾人看見係唔 OK？即係哇！因為佢佳梅同埋白子嘅中間有一個咁樣嘅對話㗎嘛。點解呢一段嘢咁觸動你咧？即係你知道我哋要時間諗下嚇。因為我有時覺得即係的確嘅係有啲時候，譬如頭先講話，譬如人同人之間嘅被看見係感覺溫暖嘅，但係有時候人即係譬如頭先我覺得白子講係好憎人啊嘛，佢話好討厭人，我又覺得嗰種有啲時候我唔淨唔想身邊有人，係好多人都真係好討厭。咁所以我覺得咁人係俾人看，即係我討厭嘅時候俾人看見，我更加討厭啦，更加。或者嗰啲我討厭嘅時候見到人，我更加唔中意啦。咁嗰啲人喺被看見同被看見之間，其實係點樣嘅咧？咁呢個就係大件啊嘛。我講幾句咧，跟住俾啲專家講啊。我咧其實就其實我係覺得人係要被看見嘅，但係咧因為種種原因咧，你克服唔到某一啲嘢咧，所以其實你係有好多 moment 其實你係唔想俾人看見嘅。但係其實你 finally 你係想俾人看見嘅。我哋有時咧做啲好似類似紀錄片嘅工作啊，我發覺咧其實咧啲人就話喂，其實揾啲受訪者好難，嗰啲個都唔肯講喎。但係咧當佢願意同你講嗰刻咧，佢真係滔滔不絕，你唔想聽佢都要講嘅。即係我覺得人係好其實好多嘢要表達嘅嘢嘅。即係特別我其實覺得我睇一套戲咧，嗰套戲我又講好快講完啦。嗰套戲叫做Kamila Booth 奇斯洛夫斯基一個波蘭導演拍，佢係講一個人拍紀錄片嘅。佢以前係講緊喺啲波蘭嘅地方啊，然後咧就喺啲嗰啲即係都嗰啲好左嗰啲藍領啲工廠去做嘢咧。咁有個侏儒啊，咁嗰人就攞住個 camera 去拍佢。咁拍佢咧拍個侏儒啊，跟住拍完之後剪埋咗個紀錄片，然後喺嗰個工廠裏邊播。咁好多啲工廠裏邊啲工友喺度睇啦。咁然後咧嗰個侏儒咧走咗下咧，
睇大家走咗去喎，咁然後導演就好驚，係咪得罪咗佢，然後走翻去出嚟，跟住然後見到個侏儒喺側邊坐咗喺度啊，咁然後佢問佢我咪拍得好差，係咪傷害咗你？跟住侏儒話嗰位侏儒嗰位工友咧就話唔係啊，你拍得好好啊，我好感動啊，但係我唔知點去提嗰樣嘢。即係我覺得有啲嘢你係唔知點樣去越過啊，但係其實你係好想嘅。我甚至乎覺得咧，你越係唔想嗰啲時間，譬如可能你好憎啲人啊，或者你又好想俾人見到你嗰一下咧，其實先係代表你其實你喺心裏邊係有更加強烈俾人想看見嗰樣嘢。呢個就係我睇法。咁我又試下呢個解讀下你嗰啲性愛場面，因為有幾場性愛嘅戲。如果唔係呢個朋友問咧，我又冇諗住講呢個 point。其實我覺得你講話我哋想俾人看見同埋唔俾人看見，係喺性裏邊係好即係好表達到嘅嗰幾場。其實佢哋就係因為阿佳梅就係同先前嗰條仔，即係有條女嗰個仔咧，即係嗰個嚇，唔知係佢咪有咗咁嗰個咧？即係我覺得其實佢嗰個佢哋嗰個性愛嘅關係係好好嘅。其實拍得嗰個喺浴室嗰個咧，我覺得其實佳梅之所以搞到咁撲街咧，後尾其實只係佢喺嗰個 moment，佢真係以為佢自己經歷到俾人看見，同埋真係有一種佢覺得係揾到個真愛，即係一種肯定同埋一種係咯，俾人見到咯。咁所以佢後來佢係非常之唔接受到嗰一幕三個出嚟嗰一幕㗎嘛，咁所以佢先至其實係好傷嘅。咁但另一個咧就係同白紙嗰場咯，我覺得都係好好嘅，因為我覺得呢兩個都係 loser 嚟㗎嘛，喺呢個社會好失敗嘅人。但係佢哋先前嗰晚嗰個對話咧，即係嗰啲叫咩啊 ？QQ 嗰個對話咧，哇！即係已經好似到咗呢個文學大電影咁樣嘅 level，我覺得嗰個拍到。咁但係我覺得之所以我唔敢講，我會明點解佢會肯殺佢啦。但係如果真係有原因嘅咧，就係因為其實佢哋互相真係建立到一種溝通嘅。我覺得佢哋兩個真係溝通到，同埋互相都睇到對方嗰個失敗同埋嗰個單純嘅地方咯，所以就知道喂，呢條仔，我信你，你係會幫我嘅。咁嗰條仔又真係喺呢個咁樣嘅過程之中，又覺得喂，我真係一生好似就 look for 呢一個 moment， 有一條咁樣嘅女去咁樣去 validate 我，咁樣去需要我，同埋咁樣去感受我呢一個唔係咁靚仔嘅一個肥仔嘅可愛之處。咁所以我覺得你講話即係咩時候，其實當然係有啲時候想，有啲時候唔想。但係我覺得佢個即係我冇睇過你第啲戲，好遺憾。但係即係我覺得你我好開心你睇呢部戲。因為嗰個即係我覺得你拍嗰個性愛嗰個戲係講到嗰個呢一種咁樣嘅互相 validate 到對方存在嗰樣嘢，而帶嚟咗好 destructive 嘅，即係因為我哋就曾經經歷過呢一種咁樣嘅親密感啊嘛，咁你好難受嘅，因為你真係相信嗰個就係你嘅天堂嚟，你好似 for the first time 你揾到呢個天堂，喂，但係原來嗰條仔係即係咁樣對你喎，即係無論佢嗰場戲係為咗乜都好，即係佢都係一個撲街嚟㗎嘛，咁所以我覺得佢係真係好難受。但係佢再喺另一個，其實唔係應該講翻，淨有一場戲嘅就係嗰個秀恩茄。哦，第一個客人都係好好嘅嗰場，因為嗰一個 image 我唔知你點樣揾呢條仔出嚟嘅，但總之佢嗰個 image 係代表咗世上一切所有男人最覺得即係最難受，就即係完全冇嗰種 masculinity， 冇呢個社會認為有嘅男性嘅 masculinity， 但佢係一個男人嚟㗎嘛。嗰一個即係呢個佳梅對佢嘅愛護同埋照顧，咁佢當然就即係覺得哇，咁你不如做我女朋友啦。其實我雖然唔記得你，但係我覺得孫葉係咪呢三場㗎？我記得係呢三場嘅性愛都係表現出嗰個你心目中對。仲有一場野戰你唔講埋。係啊。車震咧，嗰場車震我好 impress 㗎嗰場。喂，你講啊呢場，喂呢場講掂呢場。呢場點解我會消失咗嘅咧？你講啊。點解你會？係咯，喂，你講呢場，等我諗下點解會消失咗？因為冇車啊你。因為冇。每一場白紙嗰啲床戲咧，都係做一種都係替身嚟嘅。唔係你明白我係會問點解唔係揾我做嘅？當然我做即係白紙係冇人提白紙嗰場好有張力嗰場獨白，唔知點解即係可能因為白紙唔喺度啦，因為嗰場有人説為咧，可能係近呢10年電影裏邊最有張力嘅一場
係咪嗰場我分唔開邊個係心邊個係肺嗰啲咧，無啦啦講係有嗰啲咧，即係嗰場真係攞你命。不過我好輕輕咁答看見同唔看見咧。我唔識答啲咁哲學嘅問題。我能夠答到嘅就係我自己嘅經驗。我自己經驗係原來我發覺幾時會唔想俾人看見咧，就係當你曾經俾人看見之後咧，可能係真係唔想俾人看見。我意思係咩嘢咧？我意思係當你驚人嘅時候，你唔想俾人看見。我個問題係你有冇試過驚人？對人群、對群眾、對人本身嗰個驚，我同阿 Pat 分享過好多次呢個經驗，即係喺啲今日唔係講呢個題目，但係都要講少少個喺嗰啲大嘅運動後邊咧，係嘛？喺嗰啲大嘅雨傘運動啊、大嘅一啲佔領運動嘅時候，你好多時候俾人看見，但係嗰個看見經驗，你發覺人係好恐怖，人群係好唔可靠。跟住你會發覺你會驚。跟住落嚟咧，我係嗰種退場軍人症咧，我係講緊係有一種對人嘅驚恐。後來我同我阿媽去飲茶啦，飲完茶同我阿媽行街市，有個小販同我媽講：哇，咁乖呢個仔即係我係舊年同我媽行街市，我都40幾歲，咁乖呢個仔咁樣。咁我同我嗰個小販講：唔係乖，我裙腳仔嚟嘅，驚人。個小販好高境界。佢話驚人勁啱聽，即係我咪可能我遇到個哲學家啦，即係都係咁簡單啦，講嘢就係咁嘅啫。如果喺驚人情況下邊，我就會覺得我梗係唔想俾人見到啦。唔知道葉玲有冇嘢補充？冇。唔好意思啊，係我知道可能大家都仲有好多嘅其實唔使用咪，個咪冇聲。因為咧其實都時間都差唔多啦，咁但係我估今日都大家都好高興啦，即係請咗嘉賓嚟同大家有啲分享啦。咁不如我都有請阿邵家臻，可唔可以幫代表社工普英運動，可能都俾贈送少少紀念品俾兩位嘉賓，翁子光先生同埋曾輸俾咗你，社工普英運動會有咩紀念品咧？我哋最大嘅紀念就係咩咧？後邊有啊！我哋最大嘅紀念咪就係抗命咯。我哋只能夠紀念到嘅。係咪黐喺抽油煙機嗰啲啊？係床頭啊！係送俾你係多謝翁子光，多謝你為香港，多謝葉玲。我可唔可以問點解抗命？我哋覺得咧，成部戲都係。咪就係喺我哋唔係服膺於個命運咯，即係社工咧，其實咧除咗係講溝通之外咧，社工係講好多我哋對於我哋相信改變，人同人嘅改變，人同社會之間嘅改變，制度嘅改變，咁我哋相信改變。咁改變係點樣進行咧？就係透過抗命嘅進行。咁所以我哋即係今日咧特登為呢部戲咧，我係做咗一張咁嘅掛布咧，希望咧大家可以喺工作裏邊啊，喺屋企裏邊或者喺需要嘅時候咧，就掛起佢咁樣咁樣，多謝你哋。今日影張相好嘛？定係我哋應該調翻轉係？而家我哋而家一人輕咁樣影過嚟喎，好似係咪啊？我哋請阿 Pat。